我哋唔會忘記 Uniqlo 嘅。我哋最愛嘅 U 記係啊，亦都係因為有觀眾要求我哋拍下今季嘅一啲 Uniqlo 嘅最新嘅款式。冇錯，係啦，同埋咧就話俾你聽，我哋點樣 style 佢哋。係咁，首先我哋就講咗好紅到不得了嘅 JW Anderson。JW Anderson，我哋先講咗50 plus 先。40 plus 都得嘅，其實。30 plus 得嘅。係啦，30 plus 某個程度上面都得嘅。OK。即係我會覺得咧，呢啲衫嗱，你好似咧，你以為佢為咗啲 teenagers 做嘅嚇，但係其實佢哋唔係嘅。因為咧，去到咁上下年紀咧，真係嘅。即係個脊椎嘅女性啊，尤其係會縮噶啦。compress 咗之後咧，呢啲衫今年佢哋個 proportion 咧係 amazing，啱晒你哋着佢完全。係啊，所有唔同身形嘅都唔怕啦。係啦。好，咁我哋開始 feature 我哋嘅心水選擇咯。好，首先一件咧草綠色嘅牛仔褲，係咪都係好蘇格蘭咧？係嗱，我中意佢個質地咧係牛仔布，因為今年都出好多燈芯絨啊，燈芯絨稍嫌就熱咗啲。係啦係啦，香港嚟講牛仔布好啱嘅，佢嘅洗水亦都唔過分嘅，啱啱好嘅啫。係好啦，襯呢一件係咪好正咧？即係好多冷衫你着咧，你覺得好長喎，其實我冇咁高喎，或者我冇以前咁高啦咁咧，咁樣着。係咪好青春咧？幾乎大學嗰陣時咁啊，係咪？冇錯，啲顏色好夾。我哋千祈唔好話啊！我讀大學着過，唔緊要嘅。去到咩年紀都可以着。嗱，唔單止，再加埋，我覺得 JW Anderson 好掂啊！今季佢完全係夾晒嘅。係啊。嗱，呢件外褸啊，仲有個好 Burberry 之類嘅嘢。格仔帽。格仔。嗱，呢個可以拆㗎嚇，呢個帽 detachable 㗎嚇。咁咧，就呢一 set。係，哇！已經夾到咩咁啊？係啦，非常之好。嗱，同樣呢件褸呢條褲咧，我亦都唔係一定要襯到咁絕啊。係。好啦，呢件就好正喎。我住都話。係呢件要。呢件係好犀利正啦嚇，即係夾得好好。咁啊，同埋咧，佢如果夾呢件褸嘅話咧，其實佢呢個顏色都係可以咁樣夾。係啊，所以佢呢個有啲粉紅啊、棗紅啊、灰咁，但係夾落呢個綠咧都 OK 嘅喎。非常正，有啲反差反而仲好，其實。係。Besides that，仲有一件咧，幫你乜都遮晒，399啫呢件係。咁樣襯埋一齊，你係咪去好多地方都得㗎？上飛機又得。凍啲嘅時候已經着件褸啦，唔夠喎。咁你個 poncho 咪好有型咯。等我摸下佢啲料先，超級夠晒暖啦，真係。夠暖，同埋佢好飄逸啊！行呢路上嚟。嚴重咁推薦啊！嗱，因為呢個 poncho 已經係遮晒大家啲中間鬼鼠位。仲有呢個 poncho 可以反轉㗎嚇 ，camel 色出邊，入邊係 beige 嘅，咁呢個 beige 好夾佢㗎。OK。係喎。咦？哇！呢個 poncho 反轉咗就變咗呢隻色喎。冇錯啦。哇！完全好夾。掂晒。兩邊着。佢個紐啊，個處理啊，呢個紐窿幾細緻，個 detail。嗱，佢呢啲邊都車得好啊。哇！300幾蚊就想買條貼自己。嚴重推薦啊！呢個冇男女分別㗎嘛，因為係。冇錯。咁我哋 JW Anderson 喎。不如都講下 JW Anderson 點解紅得咁緊要啊？近呢排佢有咩特點？佢創新係啱嘅，但係佢個創新咧係貼近民生。係。有好多 designer 咧，就算佢哋幾低調都係照 Sanda 咁啊，係我哋會好中意。原來有啲人係話：我點着啊呢件衫？太高級啦咁。但係 JW Anderson 咧，佢完全係走嗰種後生，甚至係美國風格。但美國風格出嚟，因為佢自己歐洲人咧，佢始終咧有幾絲，即係嗰種歐洲人嗰種 elegance 喺度。佢有啲英國味嘅都仲係。有英國味，有英國味。係。咧嗱咁樣着，你就可以啦。呢個咧即係唔係好凍，你唔需要着件褸喺入邊嘅時候咧，就披件 poncho 咯。係咪？哇！咦？忽然間咧，我見到呢隻藍色咧，係咁就可以拼呢個橙色喎。係先講個藍同埋橙，你唔好以為件橙好似好巴閉橙咁樣，但係呢個橙一加埋藍咧，你覺得啊，即係佢係 bright 得嚟咧，但係咧就好 sharp 咁樣着，亦都可以咧呢個橙色咧
唔着呢件褸，因為呢個毛褸毛褸就有時可能喺熱啲嘅地方就唔係好啱使係啦。嘅。咁咧，你調翻轉頭咧，唉，係啦，你襯個 poncho 咁樣着，件 poncho 就可以咁樣着啦，係咪？藍色襯佢，哇，好橙色 sharp 喎！我哋甚至乎買條牛仔褲俾佢嘅，頭先就係一個綠色嘅一個配搭啦。係咁呢個係一個藍色嘅配搭啦，藍色嘅 poncho，藍色嘅牛仔褲，係加橙色嘅呢個上衫，係個 C，所以 40 plus、50 plus、60 plus 搞掂。乜嘢 plus 都得啊！ OK， 咦咁嗱，我哋 JW Anderson 就好 wearable 啦，好係可親啦，尤其是佢同 Uniqlo 嘅 crossover，我覺得更可親添。係啦，冇錯。